差唔多2點鐘都係醒㗎啦嘛，應該。好，咁我開始都係讀少少啦。咁我揀一啲比較有趣啲嘅 chapter 好嘛？可能我發覺咧，原來全部都好有趣嘅，即係咁啊，我就揀一啲比較得意啲嘅啦。咁啊，我揀第一篇讀俾大家聽啊，就係等我揭去呢一個。好啦，嚇？好，我哋翻嚟直播室啦，而家咁我讀少少啦。呢一個係成本書嘅第一個 chapter 啦，咁係第一篇，咁大家可以好隨意咁聽下啦。花生米，自從3月跟你嘅媽媽訂婚之後呢，可以有一個小孩子呢，就係我哋最大嘅願望。估唔到呢，咁快呢就可以夢想成真。嗰一日呢，係一個我哋都唔使工作嘅星期三。咁你媽媽咧最近就好似話有咗小朋友咁，成日都感到好肚餓。咁其實咧我都不以為意嘅，反正我哋都係新界一帶咧赫赫有名嘅大胃王。咁試過好多次咧，我哋都係會喺深夜2、3點嘅時候揸車去食飯啦。所以咧佢話最近咧變得容易肚餓咧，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就好似成功打擊呢個非法下載一樣，毫無說服力嘅。不過心底裏咧我都係暗暗希望呢個係真嘅。咁啊！自從咧，即係我哋買咗一啲需要驗 BB 嘅法寶翻嚟之後咧，一直都冇時間用嘅。咁啊，趁嗰日唔使工作啦，咁啊太太好早咧就入咗呢個浴室。咁我突然間聽到咧，佢就大叫啦：老公！咁啊，於是乎咧，我就瞓得好冧啦，但係我都即刻驚醒嘅。應該係話盡力去驚醒，因為咧平日如果超過3聲，我仲未喺佢面前出現咧，後果就不堪啦。咁跟住咧，我就翻咗3個跟斗嚟到門前。順帶一提。你爸爸曾經係短期業餘龍虎武師，呢個真㗎。咁佢一打開門之後呢，22世紀殺人網絡嘅特別視覺效果就出場啦。時間卡住，房間嘅空氣凝住，最可怕嘅係你媽媽嘅表情。天啊！佢竟然冇表情，呢個先係令人擔心嘅。因為咧，從來都係精靈活潑嘅佢咧，面部肌肉係24小時運作嘅，就連瞓覺咧都好似喺度扮鬼臉咁。但係呢一刻，我望住佢嘅雙眼咧，好似揾唔到任何一個表情去表達呢一刻嘅心情。說時遲，那時快，呢個空間裡面唯一喺度移動嘅嘢咧，已經飄到我眼前啦。呢一個就係佢手中清楚顯示住懷孕嘅驗孕棒。咁透過呢支只有5厘米，但係好似有500斤重嘅棒咧，我呆住咗，整個世界咧都好似喺呢一刻停住。唔係，貼切啲咁講咧，係呢一個地球啊，俾人喺紅綠燈面前急剎咗一下。咁喺呢個時候咧，雖然我係面前係冇鏡，但係我都好肯定我嘅表情係乜嘢，就係同你媽媽一樣冇表情。我哋面對面，邊個都做唔到咩反應。過咗好耐，好耐，好耐，感覺好似過咗一世咁。但係實質上咧，其實只係過咗5秒啫。呢一種俾鬼責嘅感覺咧就消失啦。跟住大家都做咗一個一模一樣嘅反應，就係大笑。好，我見到大家都聽得好入迷啊！咁呢個時候咧，我當然會停低啦。咁啊，即係如果想知道即係究竟係發生啲咩事咧，咁啊可以買嚟睇下啦。咁啊，其實去到即係去到寫完呢本書嘅呢一刻咧，我覺得我好慶幸，即係自己真係有寫過呢本書嘅。咁我記得做呢本書嘅宣傳嘅時候咧，最多記者朋友問過我嘅問題就係咧究竟做咗爸爸之後令我嘅改變係啲乜嘢咯？
咁我諗即係在座嘅每一位男士咧，我諗都一定會明白嘅，就係的而且確啦，即係做爸爸你係要係需要準備啦，你需要心理上好多嘢嘅預備啦。咁但係呢個預備咧又唔使過分緊張嘅，即係我見過一啲40-50歲嘅朋友咧，佢哋都係覺得自己未 ready 好嘅。咁但係即係我諗你，除非你第一次真係做爸爸，如果唔係你永遠都唔會 ready 到嘅。即係因為呢樣嘢你真係要去面對咯。咁再加上即係工作嘅關係啦，有面對過一啲好困難嘅時候啦，有面對過好多講唔出口嘅難受啦，即係有時又唔知點樣同佢講，究竟可以點樣解決咧？面對啲壓力。咁但係我都覺得家庭呢樣嘢咧係會令到一個人成長。我諗以前年青嘅時候，即係而家都年青，即係但係比較未有屋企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一個男人啊點樣為之有型咧，就好似打拳咁咯。即係你出一拳幾重咧，就代表佢有幾叻咯。咁但係當有咗屋企之後咧，我覺得係你食咗拳幾重嘅拳，你仍然企得到喺度咧，呢個先係代表你有幾叻咯。係咪幾有型啊嘛？呢個講法。咁但係我都覺得係真㗎咯。咁我覺得屋企係會令到你可以更加有動力去面對好多嘢，去承擔好多嘢咁咯。咁我覺得好希望可以透過呢本書咧，其實去到最後咧，係真係希望一開始咁嘅，係抹開咗，唔好因為即係八卦心理，張繼聰同謝安琪究竟佢哋屋企係點樣嘅咧？咁咯，咁放心睇嗰啲雜誌咧係唔係真實嘅？除咗個樣係我之外咧，我都係睇到先知嚇，原來咁嘅咩咁啊！咁真正我想希望就係我係一個普通人咯。我覺得屋企係好重要嘅，但係最自然不過嘅事咯。所有嘅父親母親都係為屋企會盡佢嘅所有努力去令到小朋友成長。咁就算你係咩角色都好啦，我係歌手，同有啲係醫生、教書嘅司機先生、廚師一樣嘅。咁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可以感受到呢樣嘢。然之後，我相信咧，即係咁樣先係正能量咯，會令到個社會啊、家庭啊，所有嘢會和諧啲咯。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呢本書。Thank you，多謝晒。